大家好，我今日煮嘅素菜呢，就係香煎豆腐，咁就裏面嘅材料呢，就係有呢個豆腐啦，咁呢個豆腐呢，就係我自家做嘅，咁冇嗰啲黃豆嗰啲皮嘅，咁呢就亦都有一個香料呢，就起鑊要煎嘅，咁呢個就係唔係呢個叫做九層塔嘅花。咁仲有一個紅椒、青椒啦，咁仲有幾棵秀珍菇嘅，咁仲有一個火腿啦，即係素火腿啦，咁俾就係呢個材料啦。咁我首先要整嘅呢，咁我就要將呢個火腿呢，就切粒啦。切咗粒之後呢，咁我就一陣要拎去咁個秀珍菇度呢，就我又要將佢切啦。呢一個青椒，煎豆腐，落啲油落去，香料呢，就係我今次係要種子嘅，咩種子啊？咁整香呢啲九層塔嘅種子啦，咁佢又有啲花啊咁樣。唔好忘記嗰個迷迭香啦，咁用有親豆呢都要迷迭香嘅。咁佢個鑊呢，將佢呢就一開住啦，就再開啦，即係其實就真係十字芥豆腐啦。咁佢而家呢就好多水下嘅，咁但係呢都唔緊要啦。咁再翻嚟睇下呢度咯，咁而家煎起上嚟呢，好靚。咁我就放翻少少鹽啦。少少金黃色啦，咁呢度仲有啲熱嘅，咁呢度煎緊呢，咁我就再用一個鑊呢，就係煎起呢一個，嗰個鑊呢，就係炒呢啲啦，咁呢個少少油就得啦。咁就如果要炒呢個呢，咁我都要放一啲呢啲菇味嘅咁佢又要放少少迷迭香，少少呢就係小茴香，咁然後呢，咁我就呢個就開始爆佢啦。咁爆嗰啲菇呢就好好味嘅，咁入咗落啲菇味嗰度，咁再嚟呢就係呢個火腿，咁同佢一齊呢就係爆下。咁呢個呢就有個我呢個就係黑豆嗰個油膏嚟。頭先嗰度呢就係落咗少少鹽啦，咁唔夠喎，咁我可能呢度呢我要加翻少少啦。呢
鹽啦，好香啊呢個餸。咁啊，仲有咧頭先嗰啲花生醬，咁我咧落一羹嘅，咁啊跟住咧就係蝦仁啦，好香啊！好，呢度生火。香噴噴咁啊，燜一燜佢添。咁我又落幾塊，再落多幾塊葉落嚟，哇！好香啊！呢啲咧就九層塔嚟嘅，咁啊再落埋呢一個紅椒啦、青椒，哇！大功告成咯！哇！你睇幾靚！哇！呢個要揾殼嚟剝先得啦，好正。喂！哇！天上先有得食㗎啦！啊！哇！好食到啊！味係食得聞到啲味都話已經話好食喎。有花生醬啊，梗好食㗎啦，唔使試落去都知好食㗎啦。哇！得啦，裝唔晒添。唉，整上啲啦，影啦，唔整啦。